時嘅開機咧？今次係拍啲咩咧？我尋日心臟科覆完診啦，今日就安排掛機。可以做任何嘢都得嘅，運動啊，各樣嘢啊，跟住湊仔都可以嘅。我今次要做7日，7日之後我就俾翻部機佢啦。之前我做過嘅24小時，咁呢7日我就好好記錄下究竟掛機係啲乜嘢嘅情況。準備遲要出去啦，我要去佐敦嗰邊掛完機翻嚟啦。掛機就係貼喺個身度嘅，咁樣嘅。佢俾多2塊呢啲嘅貼我啦。部機係黐下呢嚿嘢，呢度貼到啦，要貼7日啦。佢話沖涼都可以照濕水嘅，防水嘅，唔可以做電療啦，唔可以針灸啦，亦都唔可以浸溫泉啊。有張紙我睇噶啦，7日好好同呢部嘢相處啦，咁樣都會見到，所以我應該換翻件好啲嘅衫，費事嚇親人啦。尋日從門清買咗呢一個啦，就係膠原蛋白嘅，佢係一啲甜甜地嘅味，有少少葡萄。味道一般咯，你去到話哇勁難飲啊，唔會再飲佢，質地比較稀身少少。照常一切如常嘅。喺呢一間公司會有啲指示話俾我聽嘅。今日嚟到第2日啦，尋日咧照沖涼沖到嘅，部機暫時咧都仲喺呢度。尋日都見到咧佢冇着燈啦，其實冇着燈係正常，佢係 work 緊嘅部機，拍佢，然後佢就着燈咧，咁佢係運作緊，不過佢唔會長着嗰盞燈喺度咯。呢度呢啲位有啲想拗咁樣啦，但係就唔可以拗嘅，忍下佢咯。尋日有落雨啦，話部機防水啫，咁我都係去避一避雨先嘅。呢個係預料之外嘅事情啦。我仔咧係 OK 抱得嘅，但係咁啱咧佢呢個位咧。即係呢個位啦，佢係會整到嘅個位置咧，就係嗰部機嘅開關掣，佢落翻嚟咁樣。我話我唔抱你住啦，都乖落翻嚟。今日咧係掛機嘅第3日，依然都係用緊呢一塊嘅膠布啦。如無意外可能會貼足4日5日時間，我就換一換啦。咁又唔想換啦，因為我驚佢移動咗，佢又記錄唔到啦，係有啲痕咯呢啲位。係呢啲位啊，因為我第1日帶住部機就跑啦已經，但係其實唔啱嘅呢個做法。我唔知跑唔跑得啦，佢話可以做運動，但係唔可以做劇烈運動。跑步應該都唔算劇烈嘅。今日咧就係拎床單被鋪，可以照常咁抱到我仔啦，因為腰嘅位置抱佢係可以嘅。尋日咧我夜晚咧就照做翻一啲嘅減肥運動，但係唔係好劇烈嘅減肥運動嘅。做完嗰個8分鐘嘅運動咧係 OK 嘅。好啦，今日嚟到第4日，啱啱完我仔嘅生日會啦。其實所有嘢都係一切如常進行嘅。尋日我都做埋20分鐘嘅運動啦，都係嗰啲好輕騎嘅減肥運動，都 OK 嘅。今日係第5日啦。呢度咧我開始甩甩地啊，呢度好鬼驚啊！今晚先換咧，但係我已經換咗咧，個機又唔着喎。所以好忐忑，我諗緊今晚換唔換好，可能唔會搞佢咯。如果真係未嚴重到真係甩咗咁多嘅時候，嚟到今日第6日實在太好，掛埋聽日咧，後日我就去剝咗佢，然後加環咁快可以同呢個嘢拜拜。其實我要同呢部機為一體咁樣啦。而呢一度咧係有啲，尋日係有啲痕啊，開始有啲紅啊嗰啲跡象咁樣啦，可以去佢嗰度剝啦，或者自剝㗎，係自發或者剝啦，就俾佢。而家咧我就準備去還機啦。我尋日搭正12點嘅時間，即刻剝咗部機。呢一度我就俾翻佢。今日咧就攞翻報告啦，喺呢一度啦，個好厚啦。呢個咧要等到12月醫生報告，所以有成2個月時間咧，先至可以知道呢邊係講啲乜嘢。但都有 mark 到自己係有一日咧係嚴重啲嘅，同埋有隻光碟覆診嘅時候俾醫生嘅。今日咧就終於覆咗診啦。最終嘅解決方法咧就係食藥啦，每日都要食半粒藥啦。呢一度啦，心電圖睇到我係塞性早搏。然後再覆診，嗰個報告就係咁樣啦。下條片見啦，拜拜。